Hello，大家好，我係大黃花。呢個頻道會帶大家一齊探索 Roblox 裏邊遊戲世界，希望可以同大家分享歡樂。呢條片就係 YouTube channel 同我人生中嘅第一條拍嘅片啦。咁今日就會同大家嚟玩呢個陽光群島巴士模擬器啊。今日揸嘅路線就係每日任務裏邊嘅42號線，去呢個嘅中環南總站嘅。咁揸嘅巴士就係呢架嘅單層巴士啦。因為我通常習慣揸啲長線啲嘅巴士路線嗰陣就會揀單層巴士啦。咁嘅後邊就可能會因為滿載而點啊？係咯，滿載而可以飛一啲站。咁呢條片正式開始之前啦，大家可以 like 同 share 呢條片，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YouTube channel。咁我哋而家就正式開始啦。好啦，話咁快咧就到第一個巴士站，第一個站竟然係冇人嘅，咁我哋繼續行啦。竟然夜晚開車，應該會揀夜晚嘅咧。係喎，每日任務好似冇得校時間。但係我想問一個問題，點解佢哋卡得全部都唔開？鬼死啊！我幾站呢？第二個站，下一站哦，又係冇人嘅，咁咪有嘅。咁快到第三個站咩？哎呀，仲差添，算啦，反正冇人睇到。哇！第三個站非常多人，成條龍咁。有冇得加速？報完了冇？因為通常有啲每日任務係都係解封嘅。好啦，呢個冇所謂。下一站望環台 ，Next stop Panorama Heights。最近我發現咗啲嘢咧，就係其實你轉彎，你只要喺50以下嗰咧，佢就唔會，即係佢啲乘客就唔會投訴你嘅，即係個速度。哎呀，我撞到添，唔覺點解？下一站北頓路。我啲乘客上落客嘅片，即係上落客嗰啲時間可能會快轉一下，因為我估大家都唔會想睇到啲乘客淨喺度上落客，應該好無聊下嗰段。啱啱好50，佢都冇催我，真係點講呢？佢都唔會投訴。跟住就呢啲路啦，行中線佢都唔會有人理你，但係好暗啊！黐線，呢個根本就係睇右上角啊，睇咗上角嗰個地圖揸車，憑感覺揸車。跟住再睇地下，哦，喺度添。你轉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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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轉彎。又撞車添，好似。開車！ Hello。下一站北環轉車站，北環站天際塔。Next stop Northern Interchange, Northern Station, Skyreach Tower。差啲撞得應該係好險。老實講，有一個問題，我想問下咁多位觀眾，有人知嘅話可以喺留言度答我啦。就係嗰啲太陽有乜用嘅？我哋而家都仲未知道，淨係升級嗰陣買車，又撞到添，sorry，掛住講嘢。
Next stop, Red Hall Road. 哇！前面嗰度做咩得個大圈？哇！呢個咩灣嚟嘅？髮夾灣。啱啱好嘅啫呢個位。呢個西馬鈴唔錯啊，上次都仲可以搞到執。哦，呢個點啊？係啊，撞到添。係啊！變咗死機車啦！我又嚟到個髮夾灣。Thank you. Hello. Hello. Hi. Hi, how are you? Hi. Hello. 下一站已經有啲雜音啩，唔好意思。我屋企出邊啱啱做緊工程，有啲嘈。我哋有到站啦，講下。過咗添。12位。好彩呢個站就有得落人啫，11米俾你落船。拜拜。佢嗰時辰咁後。Thank you. Thank you. 下一站班寧街。Next stop, Brown Street. 點解可以咁近一個站㗎？黐線，啲人都唔識行路。架車做咩棘住咗喺度？係啊，棘實晒行得啦。有人落車。Thank you. Thank you. 下一站。呢個啲站真係好密喎，唔過200米就有一個站。咩停車？咩有啲成棘住嘅做咩？謝謝你。下一個站又係200米啫。下一站亞特路。Next stop, Uptown Road. 就係前呢條大直線。冇人最好，小巴車走人先。下一站中環消防局。Next stop, Central Fire Station. 又到中環消防局。Why did you do this to me? Hey driver, no need rush. 謝謝你。Drive it slow. This ride is bumpier than a roller coaster. I can truly tell this is the worst experience I have. 下一站長山街市 A0 陽光大學南環校園。Next stop Johnson Market。應該係成隻 game 嚟㗎，成隻 game 最高吧，最有光線。I think you should spend more time in driving lessons. 衝咗出街，咦，棘住咗。係咪棘？好，睇你要用第3人稱。冇乜嘢棘住啊。最啱我應該得㗎啦。其實呢種情況叫做解法，一個唔符合人體嘅解法。之後如果有機會嘅話，可以拍另一條片試下。嗰個方法幾得意嘅，非常唔符合力學。牛頓應該要爆炸，唔知係咪牛頓定求其啦。亦都唔符合地心吸力。Stop right there! What are you
you doing? 遠條天橋行咪好，啲街燈光啲。前呢度唔係街燈嚟嘅，行到死咁。 Thank you. 係喎，佢先去撞人。冇緊要，呢個就可以撞人嘅錢。呢個下一站嘅南環你想台得點啊？ Next stop, Southern 嗰度 Terrace. 都其他 robot 都係穿過人哋嘅身體，有啲唔現實。哎呀，我想啲叫Why did you do this to me? 開人就我咁樣就得。轉，收，好彩。下一站中環可以嘢多謝。 Next Oh my god! ドライブイットスロー係佢係群島嚟。ヘイドライバーはいよノーニードラッシュドライブイットスロー有撞到添，成日都撞車添，sorry。我嘅駕駛技術有待改善。 Oh my god, I think you should spend more time in driving lessons. 如果喺現實揸車啊，我喺現實揸車應該會揸唔到10去到危險駕駛罪。不過應該暫時，起咩人都唔練啦。 Southern Sports Field. 兜咗個圈先。我哋而家向邊度啊？啱啱直線嘅，非常垂直嘅海邊，可能係填海填出嚟嘅。下一站陽光碼頭 Next stop, Sunshine Pier. 即係兜個圈喎。我哋而家係向住個站行過緊。哇！呢個做咩有啲似加長版嘅紅磡嗰個海？未停坑股嘅嗰個加長版。又冇人嘅，有人落車。 Thank you. 對面嗰個人。下一站陽光鐵路站 Next stop, Sunshine Railway Station. 好，下個站就係呢個嘅。做咩有個車逆線嘅？我話唔得嘢，呢個係逆線行車，絕對可以。反正唔會有檢查站喺呢度。我覺得佢只係 update 可能一直都緊咗佢可以到啲車，冇車，冇私家車，冇巴士，冇的士，人都冇個，啲 NPC 人都行唔到啊！到呢個嘅陽光鐵路站，好陽光。 Hi. 邊個陽光站嚟咁多錢？因為第一下一站南即係環文化區個公 game 一開園始嗰條線 Next stop, 就係 Southern 呢度 Cultural District Park. 哇，700米下個站，好快啲先。好停！ Oh my 真係撞咗 god, 佢哋。 I think you should spend 呢個 more 站， time 你 in 咁嘅 driving 站翻嚟 lessons. 凍咗喺度唔喐咁，黐線。前面好似都有，係，哇！成個車反出嚟，嗰個站有彈性，咁得意嘅唔會撞斷嗰條嘢。其他 game 好似都可以撞斷。ヘイドライバーノーニードラッシュドライブイットスロー終於想笠入去，喺對面有人落車，可唔可以正方門叫佢自己行入去，唔准兜入去。
ラッシュドライブイットスロー。呢架車嘅旋轉半徑好大，呢個彎識得細，呢個咁長嘅巴士連過呢個窄嘅彎，你又想問一下，幾得意。係。下一站南華文化區公園。Next stop Southern Cultural District Park。唔係本身呢個先至應該係嗰個隧口嗰度。下一站因為隔中離活隧道行政大樓。Next stop Leafy Central 有兩 Town 個 Administration Block。個嘴咁。因為Hi. Hello. 下一站南環街市南環花園。Next stop Southern Market Southern Garden。上呢啲橋好渣嘅，呢啲叫咩？你要揸Oh my god, I think you should spend more time in driving 你三 lessons. 線行車，最好就係呢條線。同呢啲嘢好轉彎喎，一條大直路。呢個好，我覺得如果喺夜晚喺嗰條路度個車慢，朝早都容易啲，夜晚你唔得。不如睇下先Bye bye. Thank you. 下一站中環南總站南環花園一期。三個站。 Next stop Southern Central Bus Terminus Southern One。應該呢個中環碼頭啊嘛，似香港啲中環港島碼頭。但係如果香港嚟講，有冇各位乘客，本班車已經到達終點站，請各位乘客落車，緊記攜帶你的隨身物品。多謝乘搭陽光群島巴士。We have now arrived the bus terminus. All passengers please alight. 咁就揸完呢個呢條線，唔記得叫咩啦。總之揸完呢條線啦，用咗21分半。好嘢！所有站都係比呢個嘅預計離站時間快嘅，啲人都唔係好多，總之用雙層巴士啦。咁今次又賺咗25個太陽，影啲太陽做乜嘅？我真係唔知。咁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記得 like 呢條片啦。咁你就下條片再見，拜拜。